Welcome to our channel, Love and Faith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ss Lucy。今日咧就係由我同大家講呢個故事啦，就挪亞方舟嘅故事啦。咁我哋一陣咧嚟睇一睇個故事咯。有一日，地球上咧原來個個人咧都變到唔係咁乖喎。佢哋每講一句說話，同埋每件事都唔係咁好。咁上帝就好唔開心啦，就話：點解個個小朋友都係咁嘅咧？但係上帝見到挪亞同埋佢嘅屋企人都好鍾意佢嘅喎，同埋佢哋係呢個世界上唯一一個最好嘅小朋友。咁佢就諗緊，點樣好咧？我都要諗下方法去點樣去救返挪亞同埋佢嘅屋企人喎。上帝就同佢講啦，我就打算用好大嘅水嚟清洗咗地上面嘅罪惡啦。咁我就要整一個好大嘅船，咁可以咧就等阿挪亞同埋佢啲屋企人一齊住入去啦。同埋我會拜每個動物一個男仔同一個女仔。咁我哋睇下佢諗住準備啲咩動物咯，或者我哋一齊揾一揾，揾唔揾到小白兔會喺上面呢張圖啊？有冇小白兔咧？哦，原來小白兔匿埋咗喺呢度喎。或者我哋仲會帶埋邊一個小動物咧？我哋一齊睇下，佢會帶埋，原來佢仲會帶隻雀仔喎。咁雀仔又喺邊度咧？我哋一齊喺呢個圖度揾下先。雀仔原來喺呢一度。咁好咯喎，佢會帶兔仔同雀仔一齊啦。咁嗰隻好大嘅船整咗之後，每一隻動物都係一齊同佢哋去呢隻大船上面。咁除咗原來啱啱帶兔仔同埋雀仔之外，仲會帶啲乜嘢嘅小動物呢？我哋一齊睇下。原來佢仲諗住帶一隻好大隻嘅鱷魚喎。咁我哋一齊揾下鱷魚喺邊度咯。呢一個係咪呢？唔係，原來鱷魚匿埋咗喺呢度啊。同埋佢仲會帶啲乜嘢呢？原來佢仲諗住帶一隻小花貓。咁貓貓又匿埋咗喺邊度呢？貓貓原來匿埋咗喺大笨象嘅身上面。好咯喎，佢哋準備去出發啦。突然間，天空落咗好大嘅雨，咁就令到隻船升到好高好高啦。咁連最高嘅山都冇咗，但係其他小朋友同埋挪亞佢哋都好安全。原來仲有海豚啦，同埋長頸鹿一齊去呢個小旅程度。到咗最後，過咗幾個月之後，所有水都冇咗咯喎，同埋天空出現咗一條好靚嘅彩虹。咁上帝就話啦，我見到天空上面嘅彩虹，咁我就唔會再淹個大地啦。咁今日嘅故事就已經講完啦，多謝，拜拜。Welcome to our channel, Love and Faith. Bye bye.